Sticky Love Famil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ticky 媽咪啊！今日好開心咧，請到我嘅好朋友 Fiona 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iona。咁我知道好多家長咧都好關注小朋友情緒嘅問題啦，咁我都準備咗一啲問題嚟問下你嘅喎。如果當小朋友發脾氣啦，家長應該點樣同小朋友溝通啦？點樣幫助佢哋學習管理情緒咧？首先咧，其實小朋友發緊脾氣嗰陣時咧，我哋要知道佢個腦部係 function 唔到嘅，有好多情緒已經蓋過咗佢嘅理性啦。所以有時家長咧想把握嗰個時候去説教啦，教佢點做人啊，或者話俾佢知唔好喊啊，公眾場所唔好喊啊。咁呢啲所有嘅道理咧，其實小朋友都聽唔入耳嘅。我講緊嘅小朋友嗰個年齡咧，最主要係2至6歲呢一段時間。呢段時間就係小朋友最難去控制自己嘅情緒嘅一個階段嚟嘅。咁至於點樣同佢哋溝通咧？等佢哋冷靜咗先，家長都要冷靜喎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其實個小朋友發緊脾氣嗰陣時咧，我哋家長個情緒咧同佢一樣咁高漲嘅。咁大家都平復咗嗰個情緒之後，先至再溝通同佢去説教，係一個比較好嘅方法嚟嘅。其實要有啲事先做好嘅準備嘅，就係小朋友情緒到之前啊，或者平時佢好冷靜啊，我哋有機會同佢學習嘅時候咧，咁就話定俾佢知，或者令佢理解情緒啲名字啊，佢呢啲係咩情緒啊？咁譬如喺佢嬲緊嗰陣時咧，就好簡單咁樣，你嬲緊，我哋離開呢度先。咁跟住即係我哋先至帶佢離開，咁樣係一個比較妥當嘅方法嚟嘅。即係要喺佢平時冷靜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俾一啲卡啊嗰啲咁樣，或者係情緒卡就係咁樣用啦，係俾翻個名字每一個情緒，等小朋友理解佢而家經歷緊嘅呢一個情緒究竟係邊一張卡啊，邊一個樣啊，係邊一個名字。咁跟住可以令佢繼而了解，每一次遇到呢個情緒嗰陣時，我哋點樣去處理？咁有好多時都係㗎，其實你入去個玩具店之前咧，你已經知道佢一定係會掠嚟買嘢嘅，係好正常嘅。咁所以我哋如果做家長一早知道啦，咁就應該入去間玩具店之前，同佢講定一啲你嘅規則啦。我哋今日個規則係乜嘢啊？唔買嘢，可以揀一件，可以揀一件係50蚊樓下嘅嘢，即係呢啲可能講定先啦，跟住先至入去呢一間玩具店，會比較妥當一啲嘅。但係有一樣嘢一定要每個家庭都做翻先會實行得到咧，就係叫一致性。係你講咗話唔會買嗰一日，就真係唔好買啦。你就算你自己暗地裏其實好想有呢嚿嘢，係啦，你可以第2日再翻去買。但係即係唔好 break 咗自己係啦，即係你要知道小朋友好醒嘅，係每一個小朋友都會記得。咦，媽媽你上次又話唔使嘅，咁點解今次又要我跟嘅咁樣啦？咁所以呢個係我哋教養上咧一致性係好緊要咯。咁我想問下，點解小朋友即係會唔會話有啲咩原因係會咁經常發脾氣啊，或者咁容易牽動到佢哋嘅情緒咧？呢個係一個好問題嚟㗎。其實有好多家長認為咧係個小朋友天生就已經好有情緒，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候咧係我哋嘅外來原因啊，我哋嘅環境啊，或者設計佢每一日做嘅嘢啊、時間表啊咁樣，都好影響小朋友嗰個情緒嘅。咁有好多時候咧，家長嚟到問我話，小朋友情緒好有問題喎，咁樣，咁我第一時間就會問㗎啦。究竟佢瞓幾多個鐘啊？咁樣咁咧，通常咧10個裏邊有9個都係咧情緒好大啊，或者好容易就發脾氣嘅小朋友咧，都係嚴重地缺乏睡眠嘅。咁一個小朋友當你係2至3歲咁樣啦，其實好多時都最少需要全日計有12個鐘嘅睡眠嘅。咁但係喺香港嘅家長咧係其實難嘅。我都見好多小朋友都12點先瞓。係啊，有啲真係因為就翻家長自己嗰個時間表，又夜放工，跟住又想見耐少少，啊，玩得開心啊咁樣，咁變咗咧佢哋可能最終瞓嘅鐘數咧只有
8至10個鐘。咁如果佢哋瞓唔夠咧，一路累積啦，跟住好容易就俾少少嘢咧就督到你，然之後你就已經係哇爆發啦咁樣嘅。再加上你話都好難控制到情緒，6歲之前。係啦，佢已經冇乜控制情緒嘅能力，而且佢好攰喎，跟住咧就不斷發生一啲令佢覺得唔舒服嘅嘢咧，咁佢就自然好容易就會爆發啦，跟住就失控啦啲情緒。咁如果 let's say 一個家長啦，佢好夜先放工嘅，咁但係佢翻到嚟又想同佢玩，咁但係可能已經係好夜㗎啦，咁你覺得有咩方法可以處理呢一個 case，令到佢可以真係夠鐘就瞓或者準時瞓？咁呢個時候係艱難嘅，但係即係為咗小朋友個生理同埋心理嘅需要咧，其實俾佢有充足嘅睡眠係緊要嘅。咁其實我哋 quality 啦，quality 好過 quantity，我哋真係即係見面嘅時候就放低手機啦。係啦，放低你嘅手機，放低工作，可能週末嗰陣時真係全部同個小朋友去玩啊，俾晒小朋友同佢喺戶外活動啊玩咁樣啦。咁然之後翻工就真係翻工啦。咁小朋友亦都好清晰噶嘛，翻學就翻學噶啦嘛咁樣。咁等佢哋有翻一個正常少少嘅時間表，係會幫到佢整體嘅健康嘅。